Hello， 大家好，我是 Miss Suyi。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幼稚園嘅功能。好多朋友咧都對於幼稚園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好多朋友咧就問咧：哎呀，報唔報 M 班好咧？報又報咩學校好咧？報又要有啲咩轉嘅咧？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報 M 班要注意嘅事嘅。自己咧就有一個一歲大嘅女女，仲有一個三歲大嘅仔仔。三歲嘅仔仔咧而家就讀緊心儀嘅 K1 嘅幼稚園啦。咁而一歲嘅女女咧就要忙住咧，已經要幫佢報名啦，忙住 interview 啦，又要幫佢拍片啦。咁所以其實喺香港嘅家長其實真係好忙碌嘅。首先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香港嘅學前教育。香港嘅幼稚園教育主要就係零至六歲嘅小朋友啦，主要分 playgroup 啦、幼兒園同幼稚園嘅。咁 playgroup 咧就係一啲俾零至六歲小朋友一齊玩去學習嘅一啲班嘅，主要通常可能係零至三歲特別多嘅。咁而幼兒園咧，主要咧就係俾兩歲至三歲小朋友去上嘅。咁而幼稚園咧，主要咧就三至六歲嘅小朋友去讀嘅學校。好好地啦，香港咧喺2017年就開始有呢個免費幼稚園嘅計劃。咁所以咧喺2017年開始咧，小朋友咧就可以得到呢個免費幼稚園嘅學習。不過亦都唔係所有學校都係免費嘅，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學校咧係要需要俾錢嘅。在幼稚園方面最主要就分呢個私立的幼稚園和非牟利的幼稚園嘅。私立的學校咧都係要俾錢嘅。開始報名的時候咧，就要睇下自己對於仔仔啊、女女啊，究竟係想向本地幼稚園方面咧，定係去國際的幼稚園方面啊？咁可能都會影響到你去讀咩學校嘅。報唔報 M 班好咧？好多人都問嘅啦。對於我咧，我就覺得真係零至六歲的小朋友咧係黃金嘅學習嘅時間嚟嘅，零至六歲係非常之黃金嘅學習階段。咁所以如果可以咧，都希望小朋友可以讀到幼稚園啦、幼兒園啦或者 playgroup 啦。咁需要小朋友兩歲讀唔讀 M 班好咧？咁其實好睇每一個家庭環境，因為每個家庭環境都唔一樣嘅。咁如果有照顧者可以帶到小朋友去翻學放學嘅，亦都經濟能力許可嘅，因為 M 班咧係冇資助嘅，唔可以免費就可以讀呢個幼稚園、幼兒園，所以 M 班咧基本上全部都係收費嘅。咁所以要睇下，最主要其實兩方面啦，你要睇下有冇照顧者可以照顧你嘅仔仔女女可以去翻學放學，因為真係可能爸爸媽媽都要翻工啊，可能冇人湊啊，咁所以都係一個concern啦。咁而另外咧就係呢個經濟嘅。因為 M 班其實都很貴的，大部分都要5000元一個月來的，可能有些家長未必能夠每一天都上學，所以他們會報一些 playgroup 的班，其實都一樣可以的。所以報不報 M 班呢真的很看每一個的家庭環境，但是我個人就如果可以，我都是非常建議可以去報 M 班或者是報一些 playgroup。 因為自己仔仔他讀 M 班的時候呢，其實真的感覺到他是學到東西的，是在家裡是有點不同。很多家長都說老師說一句好過家長說十句，而且在學校的環境他真的會覺得是不一樣，因為學校始終是學校，家裡始終是家裡，所以真的會不一樣，還有他們真的會學到一些不同的知識，也都會真的感覺到他學得快的。所以如果可以真的非常建議可以報 playgroup 或者 M 班啦。雖然呢報 M 班的第一個月都是最辛苦的，我很多朋友幼稚園的老師都說第一個月呢基本上小朋友是不停喊喊喊，因為真的小朋友只有兩歲啦，所以真的可能會經常會有喊的情況，因為有分離的問題，跟爸爸媽媽經常都要黏住的，突然之間要他們分離，所以經常會喊，有心理準備呢是必經階段來的，每個小朋友都會經歷的。不過又可能有些小朋友不哭，有些小朋友哭的，但是其實都是一個學習的過程，所以都非常建議可以參加一下 playgroup 啦、 M 班啦，等小朋友去可以學習一個校園的生活啦，可以學習到他們社交啦，可能大小肌肉的訓練啦。所以我覺得如果可以讀 M 班或者報 playgroup 都是一個很好的選擇的。咁點樣報名呢？通常咧，我就建議咧，家長咧就可以喺暑假嘅時候咧，就可以收集定啲資料啦。其實上網咧都有好多嘅 research 嘅，咁你就可以睇下有啲咩學校有 M 班，因為其實坊間唔係好多學校有 M 班嘅。
所以你就要睇定自己有啲咩心儀嘅 N 班，做定資料搜集啦。咁就要睇定佢哋嗰啲學校幾時開始報名啦，因為咧有啲學校咧可能咧佢哋真係得幾日時間去報名嘅，有啲可能有成幾個月俾你去報名嘅。咁間間學校都唔同，咁所以你自己做定資料搜集，諗定自己最中意係邊幾間學校，咁就要睇下佢哋報名時間，因為如果真係 miss 咗咧。你就冇噶啦，咁過咗佢嘅 deadline 咧就係報唔到噶啦，咁所以就要喺暑假嘅時候咧就做定資料搜集。幾多歲可以開始讀 N 班呢？只要小朋友滿兩歲咧，咁就可以去讀呢個 N 班嘅。咁所以咧，咁就睇下你個小朋友啦。咁如果佢咧喺入學嘅時候咧滿兩歲咧，佢都可以報 N 班嘅。咁但係有陣時可能佢十月出世啊，或者十一、十二月出世咁點咧？因為通常學校開學都係八九月。咁基本上如果小朋友開學八九月已經滿兩歲都就冇問題㗎啦。咁如果係可能細 B 啦，我哋成日講啦，可能十、十一、十二月出世嘅，咁點咧？咁就可能等到佢哋十月滿咗兩歲先至正式開始上堂咯。但係都一樣可以報名嘅，咁所以無論係大 B、細 B、中 B 咧都可以去報名嘅，只要咧佢入讀開始上堂嘅時候係滿兩歲咧，咁就可以讀呢個幼兒園，就係讀呢個 M 班嘅。我哋準備好曬啦，咁仲有一樣嘢都要準備，可以暑假準備定咯。我覺得可以影呢個學生相，因為好多你去報學校都係要俾學生相嘅，咁所以可以去影定。咁我個人都幾 prefer 咧去一啲影樓去影，因為我覺得個質素真係靚啲嘅，就比可能你就咁喺一啲曬相鋪影咧，個感覺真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可以喺暑假嘅時候收集定資料，影定學生相，咁之後咧就可以準備報名啦。通常咧，啲學校咧就可能喺九月至二月嘅時間，可能去報名，間間都唔同嘅又係，咁所以你就 research 定，咁就睇定可能自己心儀邊幾間嘅學校，咁啊知道咗佢邊個時間要去報名，就幫你個仔仔女女去報名，咁就得噶啦。咁其實報名嘅程序都唔複雜嘅，每間學校其實通常都係填你嘅報名表，交翻佢需要嘅資料咁就可以噶啦。通常係會點咧？咁可能有啲係寄信去報名啦，有啲係 online 去報名啦。通常我哋要準備啲咩？頭先講啦，可能就影印定你啲仔仔女女嘅出世紙啦、針卡啦，要準備學生相啦，又要準備回郵信封啦、同郵票啦。咁基本上大致上間間學校都係咁嘅。咁每間學校有啲唔同，咁只要咧你睇翻每間學校佢想報名嘅時候需要啲乜嘢，咁你交翻其實就已經可以啦。咁所以報 N 班其實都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嘅。報完之後咧，通常都會 send email 去 confirm 你啊，你已經報咗名啦，成功報咗名啦，或者佢可能會寄信寄翻俾你，我哋已經收到你嘅申請啦。咁之後咧，佢就可能帶 email 啦或者郵寄啦，就會話俾你聽咧面試嘅詳細資料嘅。而家咧嘅面試咧就可能係 video 嘅面試，亦都可能 face to face 嘅。咁我女女咧就啱啱都報咗兩間嘅幼稚園啦，一個就 face to face 嘅。咁因為嗰陣時疫情冇咁嚴重啦，嗰陣時，咁所以佢就 face to face 嘅一個面試。另外一間咧就係要去拍片嘅，都好開心。女女咧兩間都有 offer， 咁啊非常之好。咁但我都會繼續幫女去報名嘅。我就點揀咧學校咧？咁基本上我仔仔同女女都大概咧都係報五間嘅幼稚園、幼兒園。我知道好多人好多家長咧會報好多間啦，而我自己咧就大概五間左右啦。自己最心儀嘅幼兒園、幼稚園咧就係聖 Catherine 啦、學之園啦，咁呢啲嘢都係好心儀嘅，大家好喜愛噶啦。仲有報嘉南啦，嘉南咧大家都好中意嘅。有一啲嘉南幼稚園咧都有參與呢個學券嘅，咁可以免費幼稚園嘅教育，咁都係非常之好。咁而另外咧，我都有報咧大埔嘅安基斯，咁因為咧好近屋企。咁可能就五分鐘車程就已經可以到啦，咁所以我都有報呢一間啦。所以報邊一間幼稚園咧，其實真係好睇每一個小朋友嘅，亦都好睇每一個家庭住喺邊。你可以諗下自己佢究竟小朋友係從國際學校嗰方面想去參加，定係想去本地多啲咧？咁亦都可能佢會影響到你點樣去選擇你嘅幼稚園。咁如果你可能真係想去喺外國讀書嘅，
可能佢真係想讀國際學校，耀中啊、英基啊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國際學校啦。咁如果你係想去讀啲本地嘅私立學校啊，聖 Catherine 啦、啊，學資源其實都唔錯嘅。睇每一個家長去點樣去選擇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多啦，下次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一個幼稚園嘅面試攻略。咁下次再同大家。